記，完全呢幾句説話收翻晒，因為大家經過自己好興奮咁樣上台舉牌跳舞，我知大家個個已經係醒晒，係咪啊？俾啲反應我，好嘛？嗱，雖然大家醒晒啦，咁我哋都同大家講聲，隔離嘅夥伴講聲早晨，早晨啊，各位，早晨啊，係咪啊？好開心啊！今日見到大家，我自己咧心跳加速啊，係咪啊？大家都唔願意坐喺度咁喎，大家可以就咗先，坐先，非常之開心啊！見到大家咁熱血沸騰嘅時候，好啦，跳完舞熱完身，大家今日知唔知道你上咩堂啊？非常之好啊！有上嘅同學知道有問有答必有獎品啊 ！OK， 但係加分嘅環節咧，我哋一陣再話俾大家聽啊！好啦，104A 關於啲咩啊？咦？呢邊好似熱烈反應啲喎，咁一陣如果要加分嘅時候，就係呢邊嘅咯喎。咁呢邊嘅同學咧？之後就快嘛！嗱，好啦，我哋有互動嘅，呢位男生好殘眼，我可唔可以 T 一 T 一嚟？我哋一齊嗌口號嘛，好嘛？一齊嗌咯喎！我哋嗌全美世界，我愛你！全美世界，我愛你，好嘛？喂，精神晒㗎咯，咁好啦，咁我就再唔撩醒大家啦。好啦，嗱，咁呢2日嘅課程咧，亦都係精華版。點樣精華版咧？如果有上過嘅同學咧，呢次係我哋喺香港區域第3次舉行嘅104A 銷售特訓，但係今次咧係真係史無前例，我哋可以講全世界、全球、全美世界第一堂以粵語、廣東話嘅形式去貼合我哋嘅地道市場，而去分享。嗱，之前咧會有前輩啦講國語嘅，但係今日咧，我哋為咗我哋聖文化博士，我哋咁多位老師嘅精心設計，去為大家研究咗一堂全廣東話，非常之互動嘅喎，唔係淨係坐喺度聽咁簡單。每一節嘅課程，我哋都會有同老師互動分享，有小組遊戲啦，有環節喎。嗱，咁我想問大家，銷售對於大家嚟講，係個咩概念啊？有咩概念啊？係咪淨係賣嘢咁簡單啊？係咪啊？一賣一賣，咁當然啦。嗱，我哋有我哋咁靚嘅行動店面，當然我哋要吸收嘅咩？我哋全美世界嘅銷售秘笈，亦都我哋銷售嘅天書喎。嗱，咁呢2日嘅課程咧，非常之精彩。咁我希望大家叉滿電去吸收呢啲咁有經驗，因為咧上台嘅每一位老師咧，嗱都會係曾經在座嘅每一位嘅同學。當雖然你見到佢哋係好叻啊，好散發出嗰個光彩，但係佢哋嘅今日累積嘅成功嘅經驗，都係好似你哋每一位嘅現在，由不斷去學習，不斷去累積經驗，達到今日可以上台揸咪，同大家各位寶貝分享嘅每一個心路歷程。咁你話大家咧係咪要打醒12分精神，千祈唔好瞌眼瞓啊！嗱，仲有喎，我哋今日呢2日嘅老師咧，具備有好多嘅條件嘅。你知唔知咩條件啊？3高嘅條件，大家知唔知咩3高條件啊？冇錯啊！呢邊開始有氣氛啦。顏值高，經驗高，俾啲掌聲自己先，非常之好啊！我哋坐喺度要咩啊？顏值高，經驗高，一定要咩啊？收入高啦！講緊銷售喎，唔通冇業績啊？一定要有業績，業績仲要爆棚啊，係嘛？好，嗱，我哋再俾個掌聲自己，你揀啱咗地方嚟呢度啦。好啦，嗱，咁咧喺我哋介紹我哋課程之前咧，我哋首先講下課堂規則同埋遊戲規則。其實我哋上堂咧，大家唔使驚，好似碌木咁樣坐喺度，唔係嘅，絕對唔係，因為我哋係好多互動嘅。嗱，課堂守則啦，咁當然啦，我哋咧最緊要一環咧就係將手機調至靜音。點解咧？如果突然之間老師講下嘢，我哋有4個嘅同事
亦都我會四方八面咁樣，邊個手機響咧，嗰台咧嗰組咧係會被扣分嘅喎，所以手機必靜要校靜音啦。咁或者有啲寶貝啊、客人啊問嘢嘅時候，可以留待 lunch time 或者放 break 嘅時候先覆佢哋啦。咁好啦，要專心聽課啦，因為好多互動嘅環節，互動嘅環節咧係會有加分㗎。咁好啦，咁如果要去洗手間嘅，咁我哋可以行一行出張凳度，鞠個躬，代表話俾老師聽下去洗手間。咁啊，人有三急係正常嘅，但係就盡快翻嚟，因為我會保證你哋係唔會錯過每一句嘅説話，同埋老師每一個嘅經驗嘅。咁好啦，咁喺佈置我哋講師嘅每一個老師都會有個作業俾大家嘅喎。咁最緊要大家記住，必須要點啊？互動。要踴躍舉手，同埋咧好多個情節咧，老師都會用佢哋嘅經驗去引導大家點樣一個場面去真實嘅個案嘅分享啦，或者同你去解決一個現場嘅問題嘅。咁好啦，我哋講完課堂守則，介紹咗今日，不如再嚟熱個身好唔好啊？好嘛？好，咁咧我哋啊梗係。我愛全美世界，咁不如我哋一齊美到全世界好嗎？咁有請各小組嘅組長同埋識跳嘅伙伴們上台，我哋一齊美到全世界好嗎？好，嚟咯！我有分家㗎啦，我觀察㗎嚇，邊個冇上嚟嗰台咧冇分家？快啲！嗱，冇分家㗎。嗱，最少一台一兩個啊！喂，第四組，你哋喐下啦，你哋喐下，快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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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嚟啦嚟啦嚟啦！係識領隊嘅，好，每台耶！一步去的路，一路一路不足，那些如此的出，一点的更幸福，记得在每一天，努力的爱，都闪现，每一个全世界，我有你灿烂的笑颜，让我注目自信的脸庞闪闪发亮。这一个美传到全世界。
上得台咧係一定冇錯。邊個講加分㗎？要唔要啊？要。好，我哋俾個建議你大家每組加5分好嗎？好，嗱，5、10、15、20，唔係猜每一係加分啊！嗱，雖然我哋大家喐喎，我有留意觀察到有啲比較靜想唔想日日都坐呢台先？想唔想排啦1至10坐喺我哋面前先？唔想嘛？唔想我哋就一齊互動，唔使驚嘅。我哋啲堂咧好開心，唔係碌木咁樣坐喺度，我哋係好開心㗎，好嗎？嗱，氣氛嚟咯喎，耳仔聽到我哋課堂嘅時候就身體熱血沸騰，搞到我都耳地嚇。熱血沸騰嘅時候，咁到我哋咩啊？腦袋要開始要 work out 要 run 嘅咯喎，好嘛？嗱，急不及待啦！大家，我哋今日第一位出場嘅老師犀利啦，好似我哋身體嘅血咁，佢將會教我哋點樣將銷售技巧嘅細胞啊，完全貼合晒我哋識之物嘅產品嘅原理，細胞吸成。我哋聽嘅要係個身體腦裏面吸成。細胞吸食嘅銷售技巧融入骨子裏，犀唔犀利啊？大家想唔想聽啊？好，有請我哋第一位嘅分享者李美儀 PD， 佢係2022-2023嘅100萬贏家，有請。100萬贏家，李美儀 PD。我哋 Jam PD， 大家有冇諗過？你手上揸住嘅產品，你唔需要出聲，你啲朋友、你啲側邊嘅人見到你咧，我要跟你用。大家早上好，我係 Queen 團隊嘅 Jam。咁今日咧同大家講下乜嘢叫做銷售，大家有冇啲概念？好似 Janice 頭先都講咗啦，係咪淨係一買一賣咁簡單呢？有冇多啲嘅諗法咧？對於銷售，點解我揸住嗰樣嘢，佢哋就會想跟我用呢？咁第一，可能我哋嘅顏值高啦，係咪？但係應該仲有啲小技巧或者大秘技呢？喺今日呢2日嘅課堂呢，你哋可以一一學到點樣我係一個吸引人望住嘅人，而我用嘅嘢，人哋都好想跟我用。咁我哋首先咧睇一睇，我哋係有2方面嘅。我哋自己咧而家現場咧，大家都係 distributor 啦，即係我哋係銷售人員啦。咁我哋要好肯定一樣嘢咧，就係我哋賣嘅嘢，我哋係會好中意嘅。我哋賣出去嘅嘢，我哋好有信心嘅。而且我哋去做呢個信心嘅時候呢，係真心推介。如果你未用過產品，你未食過維格爾嘅產品，其實你好難講到俾人聽佢有幾好嘅。如果你冇用過我哋公司嘅防曬，你冇可能話俾人聽我哋公司嘅防曬特性。所以我哋第一首決，我哋要去分享我哋想佢去買嘅嘢之前呢，我哋一定有一個自己嘅感覺先。咁呢個就係我哋呢方面要具備嘅嘢，我哋要了解我哋嘅喜歡喺邊度。然後將我哋嘅喜歡咧變成你自己嘅特性，你自己嘅言語咧，令到對面聽起上嚟咧都好想跟你用。咁呢一關我當大家一齊過咗，因為大家都坐喺度嘛。咁顧客嗰方面就挑剔好多啦，因為佢哋有權去做選擇。當一個顧客咧，大家認唔認同？你去買嘢嘅時候，你好想譬如買一支唇膏，你會揀啲乜嘢先啊？加分。顏色5號台係10分。包裝邊個包裝？3號台10分。仲有2個。牌子嗰邊先嘅1號台啱啦。仲有呢？質地2號台啦。其實呢，我哋就咁好簡單，連頭先黃 GD 都識答顏色係咪啊？佢係男士都識答。如果係一個顧客呢，佢哋嘅購買心態呢，係一定會揀嘢嘅，一定會 scan 過，甚至乎會問下啲 friend 啊，你用開邊隻色㗎？你咁精神嘅？咦，你呢隻色好兜喎，搞唔掂喎。我哋一定會係一個選擇心態。佢選擇緊啲咩呢？就係佢想買到佢嘅嘢呢，係最好嘅，係佢嗰方面嘅最好，佢最啱用，佢最適合。
咁喺呢個橋梁裏邊，如果我硬塞一支我自己中意嘅唇膏，未必啱到佢。但係喺呢個過程裏邊，喺呢個銷售特訓呢，我哋將會話俾佢聽，其實呢一支唇膏先至最啱你嘅面色。呢個係我哋有能力去提升嘅。咁所以如果我哋可以了解到顧客，我哋大部分人最驚啲乜嘢呢？就係我以前都係嘅，唔買又驚蝕咗，又驚佢冇貨，用咗一半之後呢，即刻 stop up， 尤其是洗頭水。而家唔使煩啦，公司有洗頭水啦，係啦，硬係用咗少少我就覺得，咦，好似幾好喎，即刻買多幾支翻屋企擺一擺先。咁但係好多時換嚟嘅呢，就係我哋買咗一大堆嘢，我諗大家都應該有呢個經驗，就係冇用嘅，嘥錢嘅。咁顧客呢，其實佢個憂慮呢，一定佢買嗰刻同埋佢買緊嗰刻，佢一定會憂慮呢一樣嘢唔啱我用，呢一樣嘢我可能就咁擺喺度。咁呢個我哋嘅前提嘅概況，我哋了解自己就係好易啦，因為我哋都幾有信心同埋好有信心我哋公司嘅產品啦。了解顧客呢一方面呢，我哋會再進入去深啲嘅部分。好啦，咁當我哋去推介嘅時候呢，頭先唔知邊一台都我聽到嘅喺 Janice 做緊朝頭早嘅時候呢，我哋係唔需要做硬銷，即係 hard sell 你。我哋呢一班人全部都冇呢一樣嘢發生，已經好肯定啦。咁但係呢，我哋仲可以去細分呢，做銷售嘅時候呢，其實我哋係做緊一般嘅銷售呢，定係優秀嘅銷售？如果一般嘅銷售呢，通常係會發生咩事呢？我諗住我好想買嘢俾佢，我不停諗，我想佢買我啲嘢。但係優秀嘅銷售呢，就係我哋可以挖空到佢哋個腦袋，我哋知道佢想要乜，我哋可以 package 到，當然唔係講大話啦，老老實實咁話俾佢聽。佢需要支防曬，我哋冇理由推薦個1號洗面膏俾佢噶嘛，我哋要了解佢嘅所需。咁所以一般同埋銷售呢，係爭少少嘅啫。但係呢個少少咧，已經導致到你嗰個銷售可唔可以成功？咁一般嘅銷售咧，其實我哋大部分咧都會係好睇短期嘅結果。我好想賣俾你，我就硬銷俾你。呢個真係好嘅，呢個真係好。但係如果大家都做過顧客咧，其實會好驚，或者會好怕。行個 Sogo 你都知啦，小姐埋嚟睇下，試下個色啊，擺上我手度試下，唔緊要嘅，你試咗唔買都唔緊要，淨係單單呢幾句咧已經嚇死你啦，係嘛？咁所以一般嘅銷售咧，佢哋係好着重我想賣我支嘢俾你。咁另外咧就係佢淨係會用一啲折扣啊，或者用一啲好大嘅 offer 話俾你聽。如果你買咗呢支咧，就再加呢支，佢會不停咁講話俾你聽，佢嗰度有幾平，有幾抵。咁但係顧客有時會嘅，我哋會因為折扣而留低個腳步嘅。咁但係你聽極，佢每一下都話俾你聽，我嘅折扣好勁㗎，我嘅折扣好勁。通常我哋有一半嘅顧客咧會走咗去，因為其實你叫緊我買咩啫？你係咪叫緊我買你嘅折扣咧？咁所以留意下我哋做銷售嘅時候咧，一般咧我哋係心急。如果講得簡單啲，我哋真係未必係硬 sell， 但係我哋會知道呢樣嘢真係好好啊！我真係好想你用呢個咧係要咁講，但係會有技巧性。我哋試下睇下優秀咯，優秀就係佢好想幫你買，一般就係你好想買俾佢。咁優秀咧，其實就唔係淨係講緊推銷嗰個層面，唔係淨係講緊產品介紹嗰個層面，而係講緊個信任。你首先咧要同佢建立關係啦，令到佢信你講緊嘅嘢啦。另外個橋梁一出現嘅時候咧，你就要知道佢需要啲乜嘢。我哋喺溝通嘅過程，我哋將會知道佢需要啲乜嘢。咁我哋嘅聆聽力就要提高。咁當呢個佢需要嘅嘢，我哋知道咗啦，我哋係咪可以提供價值啊？你手上嘅1至10嘅產品，佢需要邊支？你先講嗰一支先，類似係呢一個概念咯。即係佢問緊東嘅嘢，問緊，我好多班㗎，咁例如咁樣，我好多班，有啲班得唔得㗎？搞唔搞得掂㗎？跟住你話，我哋支7號咧有 SGS 認證嘅，東盟、歐盟咧，佢通過晒，好安全，關佢啲班鬼事咩？但係我哋就要，我呢個 information 係啱㗎嘛，但係前提就係個顧客需要聽到佢最關心嘅嘢。咁可以脫穎而出嘅咧，就係我哋聽到顧客講乜，然後我哋分析到
用我哋嘅 database， 用最快嘅速度話俾佢聽，呢一樣嘢就係你揾緊嗰樣嘢啦。咁一般同埋優秀咧，其實係差別於咧就係聆唔聆聽到，提供到佢哋需要嘅嘢，而佢需要嘅嘢就正正佢哋嘅問題嘅所在。咁呢幾樣嘢一發生嘅時候，你就脫穎而出㗎啦。當然，如果你嘅產品知識或者公司知識好豐富嘅話，呢一樣亦都會加分咯。好啦，去到我哋講咗一啲概念性嘅嘢，點樣去做銷售啦？點樣去分別我決定去做一個優秀嘅銷售方向？咁我哋都要有個流程去做銷售。咁喺嚟緊呢2日咧，大家就好好啦，將會有好多位唔同有經驗嘅老師咧，幫大家咧去做應用同埋落地。咁我哋講完之後，你哋係咪真係做到？其實係一定做到嘅。2日嘅課程，因為我都係嚟自於104A 嘅，喺3月份嘅時間。咁嗰一堂俾我嘅 inspiration 咧，其實有好多，未必即刻成個課堂用晒喺一個客度，但係成個課堂裏邊嘅所有資料，你將會終身受用咯。OK， 好，咁我哋講一講一個好嘅銷售流程對我哋有啲咩幫助？當我哋知道自己點樣去做推介，我哋當然要有客源啦。我哋嚟緊嘅課程將會有開發市場啦，亦都有唔同形式嘅邀約。邀約嘅意思即係，譬如我知道佢淨係得星期3下晝得閒，咁我哋就冇理由搞個星期6嘅 party 約埋佢哋。我哋要了解一個顧客喺呢個邀約嘅過程，我哋會細分到。咁有課程晏少少嘅時間咧，呢部分就不容錯過，因為呢一個就係正正我哋有客嘅時候，如果呢一個位一斷，其實就等於咗冇客。咁晏晝嘅時間，你就會聽到好多秘技喺呢一部分會俾大家。咁另外啦，就係喺邀約嘅過程嘅時候咧，就係分享緊啲乜嘢咧？就係頭先我啱啱 mention 嘅，就係我哋要成為一個優秀佢想用我嘅嘢嘅人嘅時候咧，呢個就係我哋要聽到、聆聽到，用啲乜嘢方式去分享俾佢知。另外就係佢可唔可以即刻好靈活性，即係我哋可唔可以好靈活性理解到個客講乜嘢？其實係一切喺分享呢部分咧。第一個先決條件咧，就係我哋可以清晰地收到個人客俾緊個咩 message 我哋，就算佢好含糊都好啦，我哋都要用最簡短嘅速度問到我哋可以繼續前進一步嘅答案俾佢咯。咁另外啦，就係當我哋每一次做銷售嘅時候，或者係同人去接觸嘅時候咧，我諗在座如果有嘅，有冇人試過百發百中㗎？即係一出擊就中㗎？一出擊嗰個客就即刻幫你買㗎啦，唔會㗎嘛，係嘛？咁應該咧，我哋會成日咧都會聽到，哎呀，套嘢好貴啊 ，objection 係啦，哎呀，我屋企仲有好多啊，咁呢一部分咧，亦都係好需要去聆聽。我哋有啲咩方案，有啲咩實際例子，有啲乜嘢嘅處理手法，可以當個人客 say no 嘅時候咧，我哋唔會斷咗自己嘅話題。呢個位置一做話題終結者咧，你前面所有嘅功夫咧就浪費啦。咁但係唔緊要，原來我哋去處理 say no 嘅時候咧，我哋都有好多種唔同嘅方法，同埋係自己嘅心態點樣加強，唔好怕人哋 say no 咯。另外就係我哋搞掂晒啦，連個 no 都俾我哋變成 yes 啦。咁去到最後一步就係 close deal。咁呢一步只要我哋有啲猶豫，有啲立，有啲你諗緊啊，係咪覺得有啲貴啊？你幫佢諗埋嗰份嘅話咧，其實呢一部分亦都會耽誤咗我哋嘅 close deal 率嘅。咁亦都係啦。其實以上咁多個課堂，我哋都會有老師一一話俾你聽，點樣分拆。就算就咁講邀約，去用啲咩形式去邀約？我哋去開發市場，我哋有幾多種方向可以開發市場？唔會單單就係我揾我個 friend，然後我個 friend 再揾我個 friend，然後我個 friend 揾佢媽，唔會咁簡單。因為開發其實個後邊嘅潛力有幾多呢？咁而家呢部分就可以同大家細分下。好啦，喺呢度呢，我哋要首先認定呢，自己係一個皮膚顧問。我哋係賣緊公司好好嘅產品，
呢一個信心咧，或者呢一個肯定性咧，要首先第一步俾咗自己先嘅。如果我都唔認同我係賣緊嘢俾人嘅話咧，其實我哋好難去再講其他嘢話俾你聽。啊，你可以咁，你可以咁，你可以咁。第一個就係你要肯定自己，分享呢一個動作，其實就等於咗我哋開始做銷售嘅第一個開始。咁有幾個肯定性做到，我哋就 kick start 好多嘢可能有機會翻嚟。咁呢啲細節咧就係、其實產品我哋唔需要再多講，因為大家都坐喺度用到一張一張咁靚嘅面啦。咁產品唔夠信心，或者未用產品，或者用少少產品咧，其實亦都會係阻礙咗我哋可以做到一個好嘅銷售嘅推進嘅。咁另外啦就係眼球效應啦，今朝 Janice 都講咗啦，我哋顏值高啊嘛，係咪？咁就算你話我未夠靚，我爭少少啊，咁呢啲咁嘅心魔少少咧，咁一間晏少少嘅時間咧，我記得有老師會話俾你聽，點樣去話俾自己聽，其實我比起第一日已經靚咗好多啦。另外咧就係第三點，我哋代表緊公司去買呢個產品咧，就係承諾自己，我係一個專業嘅皮膚顧問。你自己知道自己係做緊呢件事咧，就等於代言緊公司嘅所有產品咯。另外，分享型事業呢個係冇得走嘅。我哋坐喺度在座，你望下你隔離張台，或者望下所有後邊嘅高階領導，其實佢哋每一個嘅開始，包括我自己啦，或者包括在座你哋，有冇人係唔需要分享、唔需要邀約就發展咗個事業出嚟嘅？如果有舉手。係咪啊？真係冇啊！係啦，我都估中咗啦。所以咧，我哋要知道呢一個係一個分享型事業。只要我哋持之以恆去做分享，其實我哋就每日返緊工，類似係咁嘅概念。但係如果我返星期一、星期四咁樣嘅工咧，咁其實個結果就係你多勞多得，少勞少得咯。呢個係一個正向嘅結果嚟㗎嘛。咁所以你要知道，我哋呢份工作咧，其實係時間自由嘅。我1、2、3、4、5、6日我都做緊呢個分享，但係唔係每一秒每一刻啊嘛。我可以睇 Netflix 嘅時候，我唔分享住㗎嘛，我咪撥第二啲時間。我可能唔知做緊咩嘅時候，我先揾下，我個 friend 下個禮拜日我哋去 tea 一 tea 好唔好啊？咁其實呢一個咁樣嘅動作已經係有一個 readiness 咧，我哋係進入緊一個狀態咯。咁所以有呢幾點咧，我哋要知道長期都喺我哋嘅身體，產品好，我哋用得靚，人哋會望到，我哋就係公司嘅代言人，而且我哋嘅分享就係我哋需要做嘅第一步。如果唔分享，甚至乎唔去 IG 分享，呢啲未必一定有 social media 嘅。咁但係係咪一定有 social media 先至得呢？咁晏少少嘅喺今日上晝晏少少嘅課程呢，你就會聽到 social media 嘅力量，會幫到大家點樣容易啲跨出呢一大步，持之以恆咁去分享。好啦，嚟到呢度呢，我就口乾咯喎，咁我就要揾人加分幫我讀下呢啲字。其實銷售呢，大家認唔認同係由顧客嚟定義嘅呢？係咪啊？大家有冇第二種睇法啊？如果銷售除咗由顧客嚟去定義之外，仲有冇啲乜嘢可以定義佢嘅？而銷售唔係由我哋去定義咯，我哋只係提供一個價值，令到佢哋好想跟我哋用。呢個就係我哋要做嘅嘢啦。好，咁樣咧，呢一啲字就係、其實我哋人咧有一啲唔喜歡同埋佢哋喜歡嘅嘢。咁試下揾啲同學仔幫我讀2個 bullet point 就10分，2個 bullet point 就10分啦，好唔好？咁我就順便飲啖水。好，銷售是由顧客來定義的，不是經銷商。咁請有冇人？德富，我記得你個名啊，德富，我直情1號台嘅德富10分，不過你未讀喎。係啦，而家俾住2分先 ，OK？ 麻煩頭嗰2個 bullet point。人不喜歡被銷售，但他們喜歡買東西。同唔同意啊？大家係咪都中意買嘢啊？經銷商就係創造一個人想要購買嘅氣氛。Thank you， 冇錯，就係我哋令到佢，我用乜佢又想跟我，我用乜佢又想跟我，呢個係一個氛圍嚟嘅。咁另外第3同埋第4個 bullet point 有冇同學仔頭先1號台有10分啊？
好，我見到阿 Cat 嚟嘅，係好4號台，而家有2分先，第3同第4個 bullet point。做好準備，建立關係，提供資訊，呈現產品價值，排除購買風險，全力以赴。非常好，淨係呢一條做晒咧，就已經有10分啦喎，已經10分加優秀啊！係啦，咁啊加個5分俾你，因為你嗰條真係特別長。嚟多謝做一條係潛在客戶喜歡你，相信你，信任你，對你有信心，他們就有可能接受你推介的產品。絕對啱，就係我用乜，你咪想跟我用乜咯。OK，thank you。係啊，同埋4號台都有10分，多謝。好啊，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咧，其實我哋做銷售嘅時候咧，我哋都會有一啲心態同埋準備。我哋只要縮一縮咧，其實個客係會知嘅，同埋我哋亦都唔夠準備，全力以赴。頭先阿 Cat 已經讀咗要全力以赴。咁喺心態上咧，其實有呢7個啦，呢7個項目。如果我哋一齊交流下 ，apart from 即係除咗呢7個項目之外，如果有更加多我哋自己需要具備嘅心態，咁你哋可以舉手搶分。咁但係而家呢7點咧，我亦都揾同學仔一齊讀一讀啦，好唔好啊？有冇人想讀？好，黃 GD 嗰台係好快嘅舉手，係9號台。好，我哋先讀咗自己我哋需要具備嘅心態先。相信自己所銷售的東西，健康的自我形象。3. 熱忱友善的態度。4. 自信積極主動嘅行為。5. 強烈嘅成功渴望。6. 做你害怕嘅事。7. 不怕挫折當失敗。呢度要讀慢啲。第6點好重要，做你害怕的事。一陣間嘅 slide 你哋就會知道啦。做你哋害怕事，其實我哋最驚通常係俾人拒絕，係咪？好，同埋7咧同6咧係掛鈎緊嘅，唔好怕挫折，因為每一個挫折都會係你一份好大嘅經驗咯。咁頭先第9組加10分。好，咁另外啦，當我哋去實行一個銷售嘅時候咧，有啲要訣，我哋要成日 remind 自己，我哋做緊啲乜嘢，我哋好有一時間咧會好心急啊！我好想話咧，呢樣嘢真係好好噶，你嚟啦，你跟我哋會出咗啲力，過咗個度。咁但係呢一啲要訣咧，其實會好好咁樣 remind 我哋當實行緊嘅時候咧，呢啲就好似秘訣，我哋需要提醒自己，聆聽啦。我讀咗第1點。好，頭先5號台舉手都舉得好快嘅，我見到。咁你我哋第1點係聆聽，咁其他點咧，你大力少少話俾人聽。我哋實行嘅時候，我哋要具備一啲乜嘢？第一項傾聽，理解佢哋嘅動機和期望，定製解決方案。簡單言語表達產品嘅價值啦。建立信任、誠實透明、專業、故事行銷。後續跟進啦，同埋回饋與改進嘅。好，多謝你。咁我哋嘅5號台又有10分，好多謝你哋。好啦，我哋呢一堆文字咧，其實可以再細分入去，再伸延多好多嘅。咁但係第6點啦，頭先講建立信任，其實係由聆聽同你知道佢想要乜嗰度開始，你明白佢嗰度開始。咁第6點故事行銷，大家知唔知係啲乜嘢啊？有冇人知道啊？2號台，邊個嘅全美故事？我個係你自己嘅色之物故事係咪？係有啲乜嘢咁 powerful？點解要用自己嘅色之物故事去做行銷咧？係啦，點解？因為我哋自己係用過啊嘛，咁分享出去嘅時候咪講緊自己嘅故事，唔係sell 緊嘢，其實變相係行銷緊。係啦，非常好啊！2號台15分，非常好，佢可以上嚟講啦，非常好啊！冇錯，當我哋去用自己嘅故事去行銷嘅時候咧，我哋有感覺啦，我哋用緊產品啦，重要嘅一句就係、我哋已經改變咗，變得健康咗。咁呢個你用自己塊面或者用你自己嘅感覺咧，呢一部分係好 convincing。當我哋
哋分享嘅時候咧，唔係單單淨係分享產品。一號咧有維他命 C 嘅美白又保濕，唔會係實嘅，用完之後咧好安全嘅點，唔係咁簡單，唔係淨係去推銷一個產品，而係你要話俾人聽，你係一個乜嘢人，然後呢一樣嘢去吸引人，我塊面點樣改變過嚟？呢一部分我諗大家都識得講自己嘅食之物故事，但係可唔可以好好咁樣利用呢？晏少少嘅課堂，你又有機會聽到咯喎。好啦，呢一度好多字，我哋通常呢，頭先都講咗啦，我哋要持之以恆，全力以赴。點解要咁強調持之以恆呢？因為喺銷售嘅過程呢，我哋係一定會俾人 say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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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多個唔要啊，用好多種千萬嘅理由話俾你聽，我屋企仲有1000支啊咁樣，乜嘢你哋都會聽過㗎啦，應該係咪啊？好，咁當收到一份拒絕嘅時候，頭先喺個流程咧就異議處理咧，應該喺第4格左右，跟住先至 close deal。如果你處理唔到個異議咧，你係 close 唔到 deal。close deal 完咧，我哋先有機會做售後同埋跟進，等佢再翻嚟揾你，佢自動會再翻嚟揾你，因為產品會幫到你去 sustain 呢個顧客。好，咁所以異議處理，我哋去怕被拒絕呢一樣嘢咧，其實咧都會有呢個關聯喎。咁睇下可唔可以幫到大家，唔好怕人 say no。呢一個 exercise 咧，我係需要10位同學㗎，你哋自己拉定筋啊嚇。每人上嚟咧係會即刻有要拿 HA Jelly 好唔好啊？好唔好？OK， 好嘅，上嚟就會有 HA Jelly 同埋你代表嗰台咧，每一台都會即刻加15分俾你哋，但係唔好拉跟住而家。我哋睇一睇先，我要首先講下呢一個由盛巴啦，喺我第一次聽呢個104A 銷售特訓嘅時候咧，盛巴就講咗呢一個理論俾我當日喺台下坐角落頭嘅。咁我就去諗下，一路細諗下點解我哋唔好怕被拒絕啦？一路點解啊？原來佢有個 supporting 嘅，就係叫做 law of averages， 咁咧就係 LOA。咁原來咧有呢個理論咧，就係話，如果你重複去做同一件事，當你嘅次數越多，你嘅成功機會率越大。可能你會遇到頭8次都唔得㗎啦，真係盡晒力都做唔到。如果你喺第8次就 stop， 我唔玩啦，佢哋都唔幫我買嘅。咁可能第9次啱啱就係嗰個第9次，你就掘到粒鑽石，你就放棄咗喺呢一個位。咁呢個咧就係一個理論，話俾你聽。只要我哋按翻住自己嘅節奏，即係你唔可以星期1、星期6咁先去分享下㗎嘛。個節奏就係你如果決定咗135日去做呢件事，246又去做另外一件事，喺個節奏嘅時候咧，呢個 law of averages 咧就會產生。佢係要你去行動，佢先會產生出嚟嘅嘢，就係當我哋重複做呢件事，我哋遇到未來嘅人，你將會成功，同埋如果喺銷售裏面咧就係 close deal。咁但係拒絕喎，真係有啲唔好受係咪？我哋試下轉念，因為其實在座啊，越高階領導，被人拒絕嘅次數咧，一定係越多嘅。咁所以就算我而家啱一陣間同你哋講嘅 exercise 或者個 example 唔夠多咧，你哋想再多要多啲，唔好怕被拒絕嘅原因咧，你可以在座後邊是但一個高階領導，佢哋都會答到你。好，而家咧我需要10位同學去話俾大家聽，同我一齊做 exercise。係啦，話俾你哋聽，我哋被拒絕嘅時候，其實我哋嘅得着喺邊 ？OK， 好，咁我哋自動出嚟咯。一位同學15分，一位同學係15分，埋嚟睇埋嚟揀啦，冇錯，10個未？好，哎呀，咁點啊？我唔識處理喎。1、2、3、4、5、6、7。好啦，啱啱好啦，2個一組咪得咯，咁咪2個一齊加分咯，好唔好啊？我哋褪過少少，好啦，你哋傳過去啦，你哋
攞第一張，跟住一路傳過去，應該每人手上有張紙，如果超出咗嘅，我哋就兩個一組，好唔好啊？好啦，我將會咧埋嚟咧就推介我哋公司嘅產品，係啦，我會推介我哋公司嘅產品。咁但係咧，你哋要用任何嘅理由拒絕我唔買，係啦，得唔得？無論乜嘢產品，你哋都要拒絕我